喂，阿雲海，我今日咧睇《藍血人》啊，即係劉德華啦，同埋阿舒淇啦，仲有關之琳嗰套戲啦。咁我係衛斯理嘅迷嘅當年。咁第一本小説咧就係《藍血人》咯。咁當然咧電影同小説就即係會爭啲噶啦。咁但係咧成日都聽喺套戲裏邊咧講佢發生嘅一個地點咧，就係有提到過美國一個地方叫 Area 51。我肯定原著應該冇啦。我唔記得咗啦。唔係啊，我真係唔記得咗啦。喂，其實係咩個地方嚟咧 ？Area 51咧，我哋就要交俾雲海啦，我同你講嗱，即係我就知道啦。咁啊，雲海講出嚟咧，即係我把聲講同雲海把聲講咧係唔同嘅效果。好啦，雲海請講。唔係嗱，我想講咧 Area 51呢件事之前咧，其實我又講下咧，其實嗱近排呢幾個月嚟半年咧，最震撼呢個世界嘅就911事件。係啊，呢件事咧，其實咧，我覺得啊嚇，對於未來呢幾年咧，呢個 UFO 研究咧，相信係會極度嘅深遠影響㗎。嗱，呢個角度我哋一路都冇睇過，我哋淨係顧住911會影響經濟，冇錯，冇影響到。點解咧？我唔係好明喎，點解911會影響到 UFO？其實咧，你知唔知咧？原來中意靈異嘅，尤其是中意 UFO 嗰啲朋友咧，係尤其是美國啦嚇。911事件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哋開始已經將所有嘅死難嘅個案啊，嗰啲咩恐怖分子啊、富汗全部已經唔睇㗎啦。佢淨係追蹤緊。哇！原來我哋唔睇㗎。佢哋唔睇㗎啦。追蹤佢哋添。其實已經喺當嗰日開始嘅嗰個星期開始咧，其實已經有個傳聞嗰段片我睇過嘅，就係咧原來喺世貿大廈2次俾撞到，即係飛機撞毀咗之後咧，魔鬼嘅樣係嘛？係呢個係當然我唔講啦，假嘅係嘛？唔係嗰個係 graphics 嚟嘅啫，唔係嗰個因為係美聯社影到嘅，所以冇得假。但係咧，我嘅意思係話原來喺之後嘅大概1分鐘嘅時間咧。其實如果係對面 New Jersey 嗰度睇過去嗰個世貿大廈嗰兩度，啱啱俾人撞到嗰度咧，係有一架黑色嘅嘢咧，係由世貿大廈嘅左邊，右邊，即係 New Jersey 望過去啦，急速地飛到去左邊，即係由電視機熒光幕嘅。唔係，係即係電視機冇拍到，只不過係當時有個日本嘅電視台係拍到嘅。咁日本播咗㗎，但係美國冇播到，香港冇播到，當然其他地方都冇播到。咁我睇咗嘅。直播室咯喎。咁咧就閃咗過去嘅。咁當時咧其實就喺 UFO 界咧就即時就開始討論，就係話嗰粒究竟係乜？係啦，嗰間黑色嘢由右邊閃過去左邊，之後過咗冇耐，大家就影住嗰兩棟嘢冧咗啦。OK， 咁但係嗰架嘢係咩嚟？因為開頭點解會咁樣出現咧？就因為咧，如果當日有睇到 CNN 直播第一就撞咗落去。但係我哋有睇啊，有睇啊，有冇睇直播有啊？唔係，嗰個就唔係直播啦，係講緊真係啱啱現場啊！真係現場，即係話突然間收到第一架撞咗落去。你係講睇電視啊？電視 CNN 有睇啊！我哋有睇喎。之後咧，當時咧就撞咗第一架啦。之後嗰個如果你有印象嗰個女主持就開始嗌啦，話：哎呀，未收到消息，而家第二架係啊，撞啦，之後咧，其實如果可能有人心水唔夠清咧，其實佢之後講咗一句説話嘅，就話第3架嚟緊啊！你有冇留意呢句啊？冇，係啦，唔記得。你哋淨係佢哋係 set 咗個窿。嗱，你行咗跌落個窿度啊，跟住就係啦，你冇留意到啦，我真係冇留意啊，大佬呢啲。咁咧，佢就話係咪第3架嚟撞緊？因為佢哋話當時喺現場有人見到第3架飛緊過去。但係唔係飛緊去世貿，飛緊去。唔係啲人開頭個錯覺係以為係飛緊過去5個。唔係以為世貿㗎，即係同5個大廈嗰個冇關係。咁之後就過咗一陣之後咧，個主持亦都唔再解釋，話冇啊，第3架冇。咁就飛休咗成個件事，係咪啊？甚至旁邊嘅聽眾，如果你當日有錄低，係我有錄低咗嘅，你要聽翻咁嘅説話。咁之後咧，咁呢件事之後，當然好多人就開始討論緊，究竟當日撞咗兩架世貿嘅機，唔係世貿嘅機，即係兩架飛機撞咗世貿之後，第3架出現嘅係乜嘢先啦？咁當然有人就講會唔會係嚟攔截嘅戰機？咁但係當時點解目擊嘅人見唔到嗰係戰機咧？見到一個黑色嘅嘢。黑色嗰架可能係美國嗰架隱形戰機啊嘛。唔知係咪啦？黑色全黑瓦黑嗰架。有可能。咁之後咧，啲人就可以討論緊成件事究竟背後仲有冇故事咧？一定有呢啲。係啦。咁又追蹤緊邊個咧？即係追蹤緊拉登。係。全個美國嘅 UFO 嘅興趣人士咧，就開始追蹤緊一個布殊嘅得力助手，就係佢個副總統切尼啦。因為咧，如果你切尼呢嗰排扮神秘啊嘛，係嘛？其實咧，你知唔知呢件事一出嚟之後咧，
撤離咧佢就係俾人係啦，你知道啦，佢係即時消失咗㗎。係啊，因為 Enron 單嘢啊嘛，你嗰時未爆，唔係嗰啲人係煙幕係嘛？唔係佢係即時消失咗嘅，而佢係有一事件之後，佢即時消失之後咧，佢係1個禮拜後咧先突然間出翻嚟，仲要係全個美國嘅網民話你撤離去咗邊度？你有冇打個電話俾前雲海？唔該你出翻嚟先。咁出翻嚟之後咧，過咗幾日，亦都即時再消失嘅。OK， 咁但係呢件事出嚟之後咧，就開始喺 UFO 界咧就講緊一個問題啦，就好多電視台啦同埋電台咧抄翻10年前訪問當時講緊 Area 51嗰啲訪問嘅帶。點解要揾翻10年？因為有撤離喺度。你差唔多講咗一眾㗎啦，就係點解咧？當時原來咧訪問咗好多嘅聲稱自己喺內華達州，即係話呢個秘密基地 Area 51裏邊做過，又或者目擊過呢個地方同埋入邊啲 alien 啊、UFO 等等嘅人咧。當時原來好多係唔識㗎，嗰班人即係個電視同埋電台係訪問唔同嘅類型嘅 UFO 專家，或者係啲聲稱俾外星人捉過等等嘅人咧，佢都話喺 Area 51嘅裏邊咧，見到當時係老布殊啦，即係布殊嘅阿爸啦嘅一個智囊就係撤離。經常嗰陣時佢未做副總統啊，只不過係一個參議員，亦都係一個佢哋老布殊委派佢哋嘅白宮嘅幕後人員。係經常性，佢哋話見到撤離喺 Area 51裏邊係監視緊一啲嘢，做緊一啲嘢。而當時咧，所有呢啲片段咧，好驚啊，係 cut out 咗嘅，因為咧所有電視台人員都唔信，所以咧播出嚟嘅片段咧，全部都係冇咗呢啲片段。但係佢其實有冇講到佢研究咩咧喺嗰度？之後咧講啦，係咪啊？呢個咁神秘嘅地方。咁但係唔係之後咧，後來啲人就揾翻晒所有帶，聽翻晒所有去過話見到撤離嘅人，咦？原來真係見過撤離嘅喎，咁我開始播翻呢啲片段，播翻呢啲帶。原來話聲稱喺 Area 51工作過見過嘅人都話，經常見到撤離。OK， 咁呢件事咧就之後咧再揾翻咩咧？咁呢件事曝咗光之後咧，啲記者咧就開始揾翻1年前啦。1年前就啱啱布殊贏咗總統嘅時候咧，有一班嘅記者咧就好麻煩嘅，美國一班記者咧就經常問啲偏門嘢嘅，佢就走去問。當時就喺布殊競選前同競選後都問過布殊嘅，就係話：如果你當選咗，或者你而家當選咗啦，你點樣處理美國政府裏邊嘅 UFO 檔案咧？你知布殊呢個人係好 smart 噶嘛？即係我講緊好 smart 啊！明㗎啦 ，quote smart 係啦。佢話咩咧？咁佢就UFO 好啊，唔係呢啲嘢我唔識㗎喎。你問我個副總統撤離啦，佢清楚啲，唔係佢唔係講清楚啲，佢話佢係 expert 嚟噶嘛。哎呀，佢哋爆咗嚟啊！係布殊，哇，性格好似彭晴啊！我唔係話呢個性格好似彭晴。你個曾志賢啊？咁就撤離，即係阿布殊就爆咗撤離一啲咁嘅嘢。咁呢啲記者話吓？布殊竟然話撤離係 UFO 專家喎，咁即刻又追擊啦！即刻完，即係嗰啲係揾翻1年前嗰啲嚟，因為撤離咁即刻有冇揸架法拉利？已經係撞埋。唔知都話佢心臟病啊，即係好好成日都心臟病，因為無端端爆。係啦，咁啊捉住一路追訪撤離啦，咁撤離突然間即係播翻啲帶，向布殊竟然咁講佢哋就知唔以對，就我冇啲咁嘅事啦，咁啊推咗過去就算數啦。好中意即係。UFO 或者即係你自己都有研究下，話歡迎你咧可以打返上嚟。咁1點鐘後，如果即係有真係好有興趣講 UFO 嘅人咧，我哋會接佢出去。咁咪否則咧，我哋會繼續交俾阿雲海咧，係繼續敘述嘅。因為佢儲咗好耐料啦，係嘛？冇錯，我好耐冇上過嚟啦。一次過要爆出嚟㗎嚇！喂，咁啊，既然啊雲海你話撤離咁犀利，係1872388嚇，或者傳真號碼2339643，或者我哋 Radio One 嗰邊嘅電話1872311都係可以㗎嚇。係咁啊！頭先啊，阿雲海話啦撤離啦，即係美國副總統咁犀利啦嚇。喂，佢即係。咁叻嘅話，點解佢唔做總統咧嚇？佢又知咁多嘢，佢又 UFO 嘅即係專家。係呢個布殊爆佢嘅 UFO 專家啦。咁但係你唔好即係如果翻查歷史咧，你唔好話呢個人唔犀利，因為咧佢係5屆總統由福特開始係啦嘅幕僚嚟嘅。哇！佢由福特啦到呢個尼克遜時代啦，到老布殊時代，到而家佢嘅布殊啦，同埋另外仲有一個克林頓應該冇份，佢共和黨應該係。咁咧佢就係幕後人員嚟嘅。咁佢就已經因為當時佢仲係唔知30幾歲就已經做過當時嘅參議員咧，係全美國最年輕嘅參議員。咁佢掌握嘅資訊係最犀利嘅，同埋有啲人甚至講到，因為又係而家呢個小布殊爆啦，因為佢其實佢2個月前就爆咗一樣嘢嘅。
嘅，其實爆咗話咧，其實當日911事件之後咧，佢即時就啟動咗個系統嘅，嗰個就叫做影子政府系統。佢認咗，因為咧 Shadow Government 啊。咁當年咧，其實10幾年前咧，好多 UFO 專家就係講緊話，美國咧其實有個 Shadow Government 有成天人大概12個，就係 in charge 所有政府部門。如果有緊急事件咧，就係佢哋 in charge 嘅。咁總統都唔關事。總統都唔關事嘅，但係咧係當然係否認，冇啲咁嘅嘢，冇啲咁嘅事，冇啲咁嘅嘢。咁喺2個月前咧，係報時自己又講，佢自己話係啊，我哋911事件之後啟動咗個影子 Shadow Government 啦，係啊，咁啊撤離 in charge 噶嘛。讓咗，係啊，舒服晒，撤離，撤離一睇到淨鋸晒，咁先可樂，甚至當地嘅電台咧就諷刺，即係美國政府咧就開始設計呢啲美國嘅 Shadow Government 嘅標誌啦，因為呢個好笑，已經開始有10幾20個標誌出咗嚟啦。咁但係真係冇人諗過，原來真嘅，原來係影子政府。咁啲人甚至認為咧，呢個影子政府而家 in charge 緊嘅咧就係撤離。就係 in charge Area 51嗰啲，其中一個冇錯範疇。因為咧，好似頭先我講到啦，話佢唔係開始佢唔係911事件失蹤咗，即時失蹤嘅。咁原來部樹又爆咗啦，話原來啟動咗影子政府啦。所以就佢去做嘢啦。佢就係做嘢啦。咁原來佢當時成個禮拜去咗邊咧？原來佢就係去咗緬因州。就喺New York北部啦，即係近住加拿大嗰邊最北邊嗰邊啦。緬因州。咁佢翻咗嚟之後，俾人鬧得多，翻咗嚟啦，出現咗幾次啦，之後又走咗，又去咗緬因州。點解佢唔用聰明啲喺嗰度求其揾個山，好似阿拉登咁樣係嘛？求其揾個山咁拍一拍，咪話喺 New York 咪得咯？咁你經會咁爆佢又俾人鬧噶啦嘛？一陣間到報時話佢背景又爆出嚟。佢實爆出嚟嘅，所以佢知有。你唔好再影佢啦，佢啟動咗影子政府。係啦，佢一定會咁講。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報時好嘅，好聰明嘅。我哋要用另一個角度欣賞佢。咁後來咧，咁啲人就開始爆大鑊啦，即係 UFO 啲研究中心咧，尤其是一個民間組織叫做 CERC 嘅一個中心啦。CRC 咁呢個咧就係完全係由原來。可以話由 Area 51存在嘅時候，即係講緊舊底嗰個啦，即係內華達州嗰個啦，就一路喺度 mon 住每個秘密部門嘅行動嘅。而佢話咧，原來差唔多喺1年前，即係911事件嘅8個月到之前咧，而佢一路用衛星圖片咧，亦都運用人力物力咧，就去知道咧成隊 team 咧，其實咧就已經 move 咗。搬咗，即係 Area 51咧，而家冇錯係一個咁嘅軍事基地，但係佢唔係一啲。我承認咗一個咁嘅軍事基地。其實原則上係承認咗嘅，因為差唔多係已經報。係咯，藍血人都有講。但咁佢會唔會加翻喺個地圖度加翻呢個地方咧？加翻呢個州內咧？遲早有。喂，但係我都係都未講到明咩叫 Area 51嘅，即係咩嚟嘅啫嚇？其實咧 Area 51呢個地方咧，或者講翻少少背景，我驚啲人唔知，就係以前咧好耐以前喺內華達州嘅沙漠啦，喺Las Vegas 北邊嘅沙漠啦，咁就經常有班研究 UFO 嘅人士咧喺嗰度咧，由講緊係1980年代開始，去到90年代中，不斷經常有人喺嗰度見到好多 UFO 飛過，或者拍攝到，或者目擊到。即係咧喺個山頭度咧，開始啲人就用相機咧，用 video 咧就望過去嗰邊嘅沙漠，尤其是嗰個鹽湖啦，好大個鹽湖。Salt Lake City 係啦，冇錯啦。唔係嗰個，另外一個係啦，冇錯，個大鹽湖冇名嘅。咁咧嗰度咧就一排排嘅建築物係平嘅。咁而裏邊咧，即係佢哋相信啦，亦都後來有人講咗出嚟，就係個建築物咧係平嘅之後咧，下邊係應該有30幾層嘅地牢嘅，喺個沙漠中心。佢又見到？唔係，因為後來有人喺入邊做，即係裏邊做嘢嗰啲出嚟。我以為佢就咁睇就知。唔係，即係出嚟通常打俾雲海㗎啦，有咩做啫？喺裏邊。唔係，咁即係目擊撤離就喺嗰度啦。咁樣之後咧，就影到呢啲嘅軍事機密嘅地方。咁於是乎不斷有人去問，因為咧所有嘅美國政府，包括國防部嘅地圖啦、衛星圖片咧，都冇任何建築物喺嗰個地方嘅。甚至咧係冇任何嘢存在，甚至喺衛星圖片係飛歐咗嗰忽嘅。咁但係因為嗰忽嘅位置咧就係嗰個內華達州嘅 area 嘅51區，所以咧就命名佢為 Area 51 51區。就唔係因為佢多咗個州，有50個、52個、53咁樣。就係因為嗰個區域就叫呢樣嘢。咁後來因為啲人就問得太多啦，即係話點解影到相見到嘢？咁但係所有軍方都話呢個係唔存在任何嘢，因為佢諗住沙漠海市蜃樓，大家都係眼花。嗰陣時羅茲威爾嗰單嘢啲人，即係嗰啲外星人嘅屍體都好似係搬咗去呢一個。係啦，冇錯啦。傳說就係話當時羅茲威爾嗰啲即係 UFO crash 即係撞咗落地啦，
嗰架飛機嗰架飛碟啦，同埋嗰啲屍體咧就搬咗呢個地方進行研究，而發明好多嘅美國軍事設施，即係而家我哋見到嗰啲黑鳥啊、隱形戰機、隱形轟炸機都係喺 Area 51度試飛嘅。哦，係啦，喺嗰度出產嘅可以咁講。咁於是乎後來好多，你知美國咧有一樣嘢就好嘅，就叫做新聞絕對性自由，唔係你就違反憲法。咁咧電視台咧，於是乎90年代初咧就成隊 team 咧就直產入去呢個沙漠。你話呢度地方係冇嘢噶嘛？咁 OK，採訪咯，我哋採訪一個冇嘢嘅沙漠。於是乎咧有一個洛杉磯嘅電視台咧就一路行直擊嘅即係 live 嘅，一轉個山頭，一轉個彎，面對嗰個軍事基地嘅附近嘅時候咧，係成隊軍人攞晒槍。對住嗰個電視台嗰啲職員過嚟啊！唔係，佢就話：你哋一係就而家即刻 U-turn 翻出去，一係咧我哋就已經可以，我哋就會 fire，我哋就有2000發喺度咧 free 嘅而家。佢哋係原來真係有權做呢樣嘢嘅，真係。係啊，因為唔係嗰時阿雲海去到咧已經帶嗰啲相翻嚟俾我睇㗎啦。嗰度相係寫住 no trespassing，即係你完全唔可以係踏足嗰啲地方，否則係會槍斃嗰隻。哇！雲海你都好彩翻咗嚟嗰陣時佢着晒迷彩爬上山，冇咁誇，不過有人監視住啦，又真嘅。咁於是乎就知道咗，喂大佬，原來呢個地方係有嘢嘅，亦都肯定話俾你聽，嗰度係一個軍事設施。咁但係要爆晒出嚟㗎啦，已經爆晒出嚟㗎啦。其實喺美國90年代初期咧，已經慢慢係爆到七彩。即係其實啲記者就影咗當時嗰個軍隊場面，就登晒，甚至再用或者即係仲要長鏡去影晒嗰啲軍事設施啦。甚至當時去到我都冇記錯，應該95、96年咧，好勁。CNN 嘅 Larry King 咧，直情係將佢嗰個主持嗰個台咧搬咗過去 Area 51嗰個沙漠嘅門口度做 live 嘅，佢哋係玩到咁大嘅。之後做完之後請幾個 UFO 專家嘅話，咁我哋而家講下我哋身後邊呢個不存在軍事基地咁樣玩法嘅。哇！直情係 challenge 㗎咯。係啊，所以美國新聞自由就係可以令到政府尷尬。於是乎咧太曝光啦，咁於是乎啲軍機同埋有啲秘密設施咧就開始要搬竇啦。咁因為以前有個傳聞嘅，就話已經搬咗去呢個科羅拉多州嘅，但係講嗰下就冇消息咯。咁後來咧而家咧即係呢1-2個月爆出嚟嘅事件咧，就係話其實搬咗去緬因州，即係話就係撤離失蹤之後就會經常去嘅地方。但係其實關911咩事咧？佢嗰個地方嗰個軍事地方，因為啲人就話原來嗰個影子政府咧，所謂嘅影子政府其實就 base 喺嗰度，根本就係用 Area 51嚟到控制嘅。因為其實有幾個原因嘅，點解咁嘅傳聞咧？第一就話因為影子政府一啟動嘅時候咧，嗰班人要處嘅地方咧，係連核彈都唔可以炸爛嘅。即係話咁嗰度係核彈唔可以炸爛嘅咩？因為傳說中 Area 51嘅地方，即係而家講緊可能搬竇又好，未搬竇之前又好，佢地牢嘅位置全部係以一啲防止核彈轟炸嘅設施。因為當時講咧就話你要保護一啲可能係高度文明嘅嘢，或者啲科技，咁你唔可以炸爛佢。係啊，係高度文明啊，唔該，保護緊。咁於是乎就要呢班人如果去嘅時候咧，啟動影子政府嘅時候咧，呢班人就一定要去到啲地方度，唔可以俾任何核彈嘅嘢炸到。咁即係全部冚唪唥有命嗰啲都入晒去啦。但唔係，部船喺出邊咯。部船喺出邊做場戲，但係其實撤離後邊嗰啲關係網勁過，犀利好多，犀利好多。即係佢講一句係真係現場，唔係講電視上邊啊。係啦。如果佢喺現場，我諗撤離講一句會行啲㗎。係，你諗下無端端嘅中東話船都要揾撤離，唔係部船去，你都企得奇。因為佢人面廣啲啊嘛。咁但係後來點解會知道係搬咗去緬因州咧？因為好多嘅因為追查咗1年嘅班 UFO 人士咧，就見到其實好多嘅秘密儀器啦，一啲未見過嘅晶片嘅系統啦，未見過嘅貨車啦，就一卡卡咧就去到緬因州一個地方咧，叫做 Warrnambool 一個地方。但係其實佢哋喺 Area 51嗰度起咗一個係地底30幾層嘅，咁佢哋要搬得竇，即係嗰度都起碼都要地底30幾40層。應該係咁。嗰啲人起嗰啲冇理由唔講出嚟嘅一路。呢個 point 咧就係你講得好啱㗎啦。之後咧，我一陣間講下點解呢件事會越嚟越俾人證實到。咪我諗，如果你話我信咧，即係因為佢嗰陣時講緊咧，即係喺羅茲威時代啦，佢哋唯有有一個未死嘅外星人同埋2個死咗外星人嘅屍體咧，就係相傳係運咗過去，冇錯啦，就研究
同埋點解美國政府有咁呢20-30年咁高嘅科技去發展咧？就係當時就係佢哋傳説就係攞咗嗰啲 UFO 嘅殘骸咧，就係 back engineer 佢即係話將佢解構翻，即係好似即係得咗個答案之後就整翻條問題出嚟。係啦，冇錯啦，咁就去利用翻嗰啲高度文明嘅科技，去而家製造佢哋而家嘅武器。以前我記得雲海同我講過，佢哋有一啲鐵做嘅嘢咧，係可以揸巢，跟住嘭變翻張即係完整嘅鐵嘅，係快嘅喎。係咪而家真係有啲咁嘅嘢啊？其實講真咧，我相信咧，而家我哋揾到嘅。而家係 outdate 係已經係 out 曬㗎啦。咁有啲人話咧，即係譬如美國嗰啲軍事科技咧，係如果你聽到嘅話咧，佢哋已經係 out 曬㗎啦喺裏邊。係冇錯。如果你報紙睇到，你聽到，以為佢哋已經係落後咗㗎啦。係冇錯。佢哋20年前已經係整緊呢個隱形戰機㗎啦。咪啱喎，你講得啱。係啊，最近先試飛先話俾你聽，我哋有啦。係啦。20幾年前已經開始有。應該如果講緊隱形戰機，應該係25年前已經喺 Area 51度已經試飛成功。而家我諗佢哋係試飛緊一啲真係而家 Area 51。高度機密嗰啲可能真係冇燃油冇咩性彈嚟彈去磁石嗰啲㗎啦，可能時間。我驚緊咧，其實我驚咩咧？我驚佢做咗啲嘢咧，係佢哋都 handle 唔到啊！如果係真係發明咗啲嘢係佢哋自己都控制唔到嘅時候咧，咁我就驚啦。例如嗱，即係呢個地方 Area 51係我嚟研究呢啲嘢。係啦，但係我驚我 for example 啦，例如如果係佢哋真係研究到成功嘅 time machine 咧。時光機，咁就係呢個係咪其實佢哋肯定係已經 confirm 咗佢哋其中一個 project 嚟嘅咧？我就唔知係咪啦，但係打俾你亦都深信啲人就話估緊，其實美國政府係好想研究到乜嘢係時光機。怪唔知得啦！你知唔知最近啊嗰個美國嘅一個鐘叫末日鐘嘅？係，原來啱啱較快咗2分鐘。係，而家剩翻7分鐘啊嘛！佢哋話就到末日啦嘛。咁係咪即係代表？因為我又再叉開少少啦。因為咧，你頭先講緊即係末日鐘係關於，因為係冷戰結束完之後第一次，今次係撥快。冇錯，咁同埋頭先咪講緊 time machine 嘅問題嘅。點解我會咁驚佢哋真係發明到？因為第一冇人控制到個時光機啦。第二就係話咧，因為如果你哋留意到一啲科技嘅新聞咧，美國政府同埋英國政府咧喺呢1年內係做咗一啲好奇怪嘅實驗嘅，就係將光去靜止同埋減速，而佢哋喺美國同埋喺英國嘅國防實驗室咧已經成功咗啦，成功咗佢靜止咗光，靜止用一個貝利亞冇講到喎，咩話？貝利亞冇講到喎，其實有講到，因為佢哋喺因為咁佢靜止咗咁會點咧？其實即係佢哋可以係如果靜止到就可以 rewind 翻時間，冇錯啦。即係其實佢哋係個 theory，即係話如果既然人類可以喺某一個特定嘅實驗室將一條光係可以靜止到某一個位。pause 咗唔知幾多秒之後先至去，而同埋係可以將其中一啲光柱係減速，咁即係話，即係佢已經控制咗時間。係啦，冇錯啦，因為我哋係用光去嚟到衡量時間噶嘛。咁既然佢可以將光減慢，即係某個程度上時間喺某個程度上，即係喺當時佢嗰個時間係停咗㗎啦，係啦，冇錯啦。咁但係問題，如果佢哋點解呢1年要咁極力要做呢啲實驗咧？保持青春咯，想講係啦，係啦，即係咁呢個一定係女嘅實驗師嚟嘅。嗰啲阿衛衣嗰啲要嘅嘛，快啲捐一捐入去，衝一衝個耳泉嗰度先。咁萬一係教錯咗，快咗咪慘？阿華為嗰啲啊，我哋差得太遠啦，要翻去 Area 51。係啊，咁因為講緊緬因州呢個新嘅區咧，咁有一個好笑嘅傳聞啊，呢個笑嘅傳聞啊，係一啲可以點講咧？研究 UFO 嘅人咧講點解當時咧美國政府要揀緬因州嘅 Warrnambool 呢個地方去進行一個新嘅基地咧，就係話因為呢個 Warrnambool 呢個地方發音咧係所有盧雲寶咧，不如你叫唔好講 Warrnambool。唔係啊，因為佢話咧呢個發音咧喺所有電台同埋電視台咧嗰啲主持人都好難讀啊，於是乎就唔會再講呢個地方。係唔係咁啊？所以呢個係搞笑嘅版本咯。咁但係咁其實咧，咁真嘅版本就係點解咧？原來咧喺嗰個地方 Warrnambool 有個可以話係已經係30-40年前有一個好似類似谷倉嘅物體啦，或者礦場嘅物體啦，好平面你望落去係一個谷倉礦場，但你睇落去咧地牢又係一紮一紮完全唔知咩嚟嘅地方。而呢個谷倉同埋礦場嘅物體咧已經存在咗20-30年，而咧啲人就話而家其實呢個谷倉嘅地底咧就係新嘅 Area 51，而傳咗出嚟之後咧有一個令人我覺得啦匪夷所思嘅人走出嚟咧去見證
或者係 support 支持呢個谷倉地底係一個神秘基地嘅人係邊個咧？哲理 Stephen King。 Stephen King 係啊，越差越多人出嚟啦。原來 Stephen King 咧，佢細個喺緬因州住嘅。原來亦都咧，佢就喺我做嗰個 Stephen King 啊，38樓 B 嗰個。係啱啱封筆話唔係嗰個 Stephen King 啊 Stephen King 真係 Stephen 真係 Stephen King。原來佢以前細個喺緬因州住，而咧佢就係經常去 Warrable 個谷倉附近咧，同一班細路去玩嘅。而佢哋咧，經常就係覺得呢個谷倉地牢咧係極度嘅神秘，亦都以前佢哋已經知道啦，呢個地方係經常有政府人員出入嘅。咁而咧呢件事爆咗出嚟之後咧，啲 Stephen King係第一個走出嚟話：我信，有乜可能唔信？緬因州呢個地方唔係政府基地啫。咁佢點解佢咁信？因為佢去過呢個地方啊嘛。佢細個去過嘅地方係啦。咁而家咧喺嗰個封筆啦，唔俾佢寫其實。咁陰謀論啊！哇，好多嗰啲陰謀論，好多陰謀論出咗嚟，好多陰謀係。咁於是乎，而家好多記者就去問翻嗰個谷倉附近嘅一啲點講啊，士多啦，餐廳啊等等咧，佢哋話係嘅。呢一年嚟咧，係多咗好多唔知咩部門嘅人員咧喺呢度買嘢啦、運輸啦，或者係食飯啦等等。咁而家傳聞中咧，即係撤離經常去嘅緬因州呢個地方咧，就應該就係新嘅 Area 51。咁如果你即係以你所知 Area 51裏邊，其實而家即係有啲乜嘢喺裏邊？係咯，做啲咩咧？我反而覺得咩咧？可能佢唔係全部搬晒咯。我估係咩咧？我估係內華達州個 Area 51係仲喺度嘅，當然，因為呢件設施仲喺度㗎嘛。啲儀器設施係咯，喺度。緬因州個咧，我懷疑咧根本就係另一個系統嘅 office， 即係可能地牢當然有另一個系統嘅研究室。而傳聞中嘅科羅拉多州嗰個嘅新嘅 Area 51都有嘅，都有嘅，係啦。因為嗰度係經常俾啲當地居民咧一個山卡拉唔到嘅地方嚟嘅，就話經常喺居民見到啲 UFO 喺嗰度，但係嗰啲居民係以前係好守舊嗰啲咧，即係幾廿年都唔會見過一架飛機，但係佢竟然會見到 UFO 嗰啲咧。咁你如果用條線去畫嘅話咧，咁好得意嘅，畫出嗰一個三角形出嚟咯，即係科羅拉多州、緬因州，再去到內華達州呢個地方。咁其實咧，啲人就話一定係嗰啲咩幾何嘢啊，啲外星人嗰啲計數人嚟喺嗰度。係啦，咁即係話咧，可能一個咧就係一個研究基地，一個咧就係一個控制中心，一個咧就係一個點講咧，一個總部類似咁嘅嘢，即係好似而家美國太空總署都係分開3 part 噶嘛。發射嘅就喺 Florida， 控制室就喺 Houston， 試驗同埋發展科技嘅就喺洛杉磯。咁我就覺得其實根本而家 Area 51咧就唔係話搬竇，而係咧3座唔同嘅地方各自分散。係啦，哇！喂，其實佢嗰度而家其實最主要其實有啲咩 project 咧？以你所知，我估啦，唔好話我知啊，一估啦。因為如果頭先講緊 time machine 呢樣嘢咧，其實都幾大鑊嘅。因為如果你講到話，如果真係佢哋發明到一個時光機，因為如果頭先同你喺咪後都講啦，而家啲科學家就用理論咧，就話其實人咧就可以發明到嘅，發明到咧即係話可以去未來去過去，但係咧如果用條方程式去計出嚟嘅時候咧，就去唔到未來，只係可以翻過去嘅。咁當然啦，如果你 handle 唔到嘅時候咧，個個都利用咗呢個科技嘅話，就大鑊啦，都唔知點算啦。咁但係而家另外你頭先問嘅又仲有邊類型嘅project 做緊？係估嘅有2嘢，一個最簡單嘅就係電磁場嘅懸浮嘅系統啦，就唔使用燃油啊。係啦，冇錯啦，呢個就最簡單啦。呢個而家個個都話已經研究差唔多，美國可能已經用緊嘅添啦。第二樣嘢就係一個叫空間轉移嘅技術啦。哇！而呢個空間轉移技術即係咩咧？即係 Star Trek，即係咪邊落嚟邊即係走咗？即係而家咧，真係嗰隻咁樣。係啦，因為點解佢而家研究緊？因為嗰陣時喺舊嘅 Area 51嗰陣時咧，已經好多人影到一啲嘅片段，就係點咧？一架 UFO 喺左邊飛過去右邊，突然間唔見咗之後咧，翻轉頭喺左邊再飛翻去右邊，即係話佢係冇空間嗰個界限嘅，即係等於而家以前睇叮當嗰個隨意門一樣咯。但係個問題係呢一樣嘢，如果真係研究成功，或者你係做到出嚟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個大問題嚟噶嘛。即係話你冇咗國界，你冇咗時空。我中意突然間去咗嚇，而家去北角，突然間嘭就翻嚟。係咯，到時就真係航空業就崩潰㗎啦。好恐怖啊！我自己覺得。但係佢哋呢個成數而家有幾多？即係去到咩地步啊？我如果佢睇即係具體啲資料顯示。我諗
美國一定係做到某一啲實驗嘅，即係嗰隻真係 Star Trek 咁，突然間冇咗撇咗，做到一啲實驗係咁咯。因為起碼而家係講緊係即係大衛高柏飛㗎啦，成班係啊，差唔多係咁講。即係佢哋係應該話用科學嚟到去做咗魔術咯，可以咁講咯。嗱，你諗下嗰個，我又諗起嗰個魔術師咧，嗰個好後生嘅魔術師咧，佢可以咧即係周隨街咧喺叫人哋佢嚟升起咁樣嘅地度。冇錯，嗰個我覺得係一個磁場嘅，好似即係嗰啲用磁力嚟做嘅一個魔術表演咁樣。我覺得係有少少，我覺得係。因為我都睇過嗰個，因為我唔理你識瑜伽啫咩？你嚟唔起嗰地噶嘛，大佬。但係佢真係完全係可以，完全嚟嘅喎。瑜伽係可以㗎。唔係，但係我話俾你聽，我見過，因為嗰個，因為我知你講邊個魔術師啊。佢嗰陣時試過喺，因為霍士電視台而家係同佢係買起咗佢所有嘅 program 㗎嘛，即係佢唔可以賣帶，只可以電視睇㗎嘛。咁我試過喺美國睇過一次，佢咧係去到牙買加，係電視台直接一路拍住佢嘅。佢有一個鏡頭咧，係令我覺得好匪夷所思嘅，就係咧佢唔係飛起咁簡單喎，佢係一班細路哥面前咧剝斷咗自己兩隻腳咧，抱住自己兩隻腳喺度行。我成日望住我都覺得，你係咪剪接啊？我初初都係諗剪接，但係佢係真係係印住 live 嗰個字嘅。同埋咧，如果係剪接嘅話咧，其他啲一定係妹嚟嘅。係啦，因為啲細路係見到佢直情喺度嗌到喊。係嗰啲好好戲啊！佢哋嗰個 casting 嗰個人係做得好好，即係睇佢表演嗰啲人咧，嗰啲驚訝嘅樣咧，直情真係驚訝嘅。但係如果係真嘅，咁我覺得好驚喎。如果你諗下佢都可以諗到嗰個魔術，你諗下 Area 51裏邊嘅科學家啊！都係表演緊魔術，佢哋隨時已經係真係超越咗呢一個部分，已經係唔係話人可以離開，已經係即係飛機可能真係用磁場，佢啲飛碟咁樣。喂，但係咁樣呢個 Area 51既然就係咁機密啦嚇，咁點解會無端端有係咪撤離？所以因為撤離而爆咗出嚟啊？定係咩嘅原因？其實唔關事，因為你知道美國咧太多中意研究 UFO 嘅人咧，都係歇斯底里地去追蹤人啊，去跟政府嘅資料啊，同埋有一樣嘢就係有一樣嘢係美國憲法度令到佢哋有掣肘嘅就係咧，佢哋憲法裏邊咧有好多叫做解碼嘅系統，即係話你過咗幾十年，你就一定要公開50年。係啦，50年。如果你唔公開咧，你就係完全違憲嘅，即係一個。但係佢而家公開咗有啲 UFO file，佢都係俾啲情報人員查晒咁黑筆。係啦，冇錯啦。但係而家唔係啊，因為而家仲有啲即係有啲市民啊，係有啲 UFO 研究嘅市民咧，都繼續去。話你唔可以公開啲查咗嘅，一定要公開啲冇查嘅。而家仲喺度拗緊嘅。咁話明50年可以公開，咁仲拗咩啫？因為可能就係查咗嗰啲，應該係有啲有啲嘢嘅，一定係有嘢。但係仲要諷刺到咧，近排你知道呢幾年係解咗好多批嘅國防部嘅 UFO 檔案啦，即係無論佢查得好唔查得好啦，你知唔知係邊一個咧係要求美國政府公開得最犀利嘅咧？原來咧係一個住喺美國洛杉磯北部嘅一個小鎮間小屋裏邊有一個14歲嘅學生咧，原來係佢由3年前咧開始係佢寫信叫國防部 decode 嗰啲即係機密嘅文件，而佢係成功一批一批俾人解封呢啲機密，之後來係國防部派人去見呢個細路哥，先知原來係一個14歲嘅細路哥。咁呢個細路哥，點解個細路哥咁想知？因為佢覺得因為佢呢個好得意嘅，佢話我係美國公民，你賦予咗我呢個美國公民嘅權力，我就要使用我嘅美國公民嘅權力，就係咁簡單，就係咁簡單。咁究竟裏邊係咪真係會有好多外星人啊？冇，你唔會知嘅呢樣嘢，真係。雲海你去過㗎，你着迷彩你打入去㗎。你攆住個雲海，你撳佢後位入去佢都講唔到俾你聽有定冇，因為佢即係冇可能呢啲。如果其實係一個恐慌嚟，啱，係一個恐慌。其實係。咁你嗰日去到，你見到啲乜嘢？我下次唔係應該我依家下轉頭話俾你聽。係啊，真係啊！因為就算美國政府佢真係有呢個，可能20年前、30年前已經係證實咗有外星人㗎啦，可能佢哋嘅高層嘅啲人已經知道，但係冇可能，我覺得始終都冇可能公佈咯。啱，如果你公佈咗，其實你點即係以前可能講開一啲人最基本嘅講法就係話，如果你公佈咗一啲能源原來係免費嘅話咧，咁你全球嘅股市就已經玩完啦。咁你經濟就永遠衰。點樣叫做能源係免費？即係例如咁咪冇人買石油咯。即係掌握到原來宇宙嘅技術咧，係唔係而家講緊生產石油同埋電力公司同埋核電，係一啲平價同埋自然得到嘅技術嘅話咧，咁所有全球公司就即時瓦解㗎啦。咁呢樣啲人類接受，亦都有好多人接受唔到外星人嘅存在㗎嘛。好，我哋聽聽1點鐘嘅新聞，轉頭再見。
點解咧？嗱，你會去 Area 51嘅，我就好想知道。係中意 UFO 嘅人嘅聖地嚟㗎喎，即係好似即係一定要去朝聖去金字塔咁樣係嘛？同埋啲中國人飛到長城就飛好漢㗎嘛，係啊，不到長城飛好漢。咁唔知咧，即係我覺得，即係如果中意 UFO 嘅人，你難得同埋講真啦，即係你唔知有一日突然間，好似而家好彩9·11之後已經冇乜機會去啲咁秘密嘅地方啦。咁之前我去咗嘅話，我就覺得好慶幸咯，因為你而家一定係因為而家我諗。附近嘅地區已經都唔入得㗎，因為而家係美國 announce 咗做戰況㗎嘛，而家係到而家都未取消㗎嘛，係啦。咁你好多軍法管治嘅地區咧，包括呢啲基地咧，你喺外圍度你一定入唔到㗎，或者你唔可以停留添㗎啦。你諗下上次我哋去咧，我哋都極度俾人監視到。你一行幾多人啊？我一行3人。迷彩。冇迷彩。沙漠式。我話俾你聽咧，根本就唔需要迷彩，因為咧我話俾你聽咧。你嗰度沙漠。你冇嘢匿埋咯。唔係，因為我肯定一樣嘢就係我哋去之前咧，一定已經有人知道晒我哋去㗎啦。邊個知道？唔知邊個知道啦。唔知邊個知道？總之係一啲人士啦嚇，因為點解咧？我去到 Area 51出邊嗰條鎮嘅時候，其實由入去之前去到個鎮咧，之前覺得好似睇緊呢個 Truman Show 嘅真人 show 一樣嘅，個個都望住你一啲。人做戲俾你睇啊！我覺得係好多人做戲俾我睇咯，例如可能突然間撞到一啲好百無聊賴嘅人啦。for example，我哋去到嗰條村咧，第一個我哋落車見到前邊嗰兩公婆。之後轉身同我哋打招呼，佢話俾我哋聽：啊，你好啊，你哋邊度嚟㗎？你嚟參觀啊？係，我哋都係啊。佢就話咩咧？佢就話咧，佢哋係兩公婆，一個80幾歲嘅兩公婆，由 New York 揸車嚟。咁遠？係聽埋先喎，佢話佢由 New York 揸車，佢揸到去德薩斯州，之後揸到去中部玩晒所有州，之後再嚟到呢個內華達州呢個沙漠出邊嘅小鎮。即係佢話佢聽日咧就會開始揸車咧，就前往呢個阿拉斯加㗎啦。即係你信唔信咧？即係你睇咗個車牌寫住 New York 嘅，咁之後咧我哋冇訂到房間冇成啦。咁嗰個小鎮嘅門口咧，就嗰個職員咧拖住隻狗，就已經一個30度嘅鞠躬同我哋講：啊，歡迎你光臨，你好，你好，你好。咁一定係咁噶啦，係嘛，大佬？唔係，但個問題係，即係嗰啲小鎮係你唔放10年都唔知係有一個客嗰啲啦。咁 OK，只入到去登記咗呢樣。咁啊，就係所以有你客有你呢個客，佢咪好獻殷勤。佢又唔係話好 surprise 你嚟嘅，你明唔明啊？即係登記晒所有嘢，咁之後咧就住咗喺一個即係嗰啲叫 trailer 即係嗰啲貨櫃嗰啲咁嘅酒店啦。咁之後咧就佢有成5-6個貨櫃嘅 ，OK，咁冇乜，你都知冇乜人㗎啦。咁之後俾咗我住一個貨櫃嘅一半啦，係咪啊？之後轉頭啊，因為你知道由拉斯維加斯去到 Area 51咧係完全係一啲荒路同埋即係唔好話直路，即係話一啲你完全係四面八方你見到有咩車咩人嘅。突然間咧有一個女人揸住架車。停咗喺我哋嗰個 trailer 度，即係佢上咗嚟就開始搬行李啊搬成啦，就住咗我哋同一個 trailer 嘅對面房。OK， 但係個問題係，我哋由拉斯維加斯去沿途咧係冇見過呢架車，亦都冇見過呢個女人嘅嚇。即係如果佢要喺同一個時間夜晚6點幾要到呢個小鎮咧，佢冇可能我哋揸唔到，即係冇可能見唔到佢嘅。飛嚟咧佢可能但係咧即係我哋傾偈咧，佢好 cool 嘅，cool 到不得了嘅，一個好典型嘅FBI 人，唔係好典型嘅 working girl 咁樣喎，你明唔明啊？之後咧佢同我講，即係傾開偈咧，即係知道佢咩人嚟㗎嘛？即係佢話：我 from London 嘅。英國嚟嘅。但係咧，第一佢冇英國口音啦，第一啦，第二就係佢話嚟做咩咧？我 travel 啫嘛，我路過嘅。啲戲唔得，啲台詞得，雲導演唔收貨。啲戲真係好唔得。之後咧就攞住2本亂世佳人嘅小説坐喺個梳化度睇。之後咧，佢話佢對 UFO 完全冇興趣，對呢個但佢又出現喺嗰個地方。冇錯啦。即係嗰個地方係真係好明顯係似 UFO 嘅。冇錯啦。朝聖 UFO 嘅地方，佢話佢對 UFO 係完全冇興趣。佢係由 London 嚟美國遊覽，而佢係路經呢個係由拉斯維加斯要揸4個半鐘頭嘅地方。之後咧，佢喺個佢嘅私家車嘅後邊咧，就攞咗一大紮咁嘅生果啊、蔬菜。即係可能佢又驚你，你又驚佢，佢又驚佢，唔知啦，大家都互驚。咁攞晒所有嗰啲生菜啊、蔬果啊，都唔知邊度嚟嘅喎啲生菜蔬果，塞滿晒所有個雪櫃。咁之後咧就開始睇佢嘅亂世佳人。OK， 咁我哋咧就當然就冇理到佢，但係我哋覺得好奇怪咩人嚟嘅咧？咁之後咧我哋就夜晚就食完飯就出咗去嗰個地方去睇 UFO 啦。就一個其實嗰個地方就係咩咧？你真係一心就去睇 UFO， 一心去睇 UFO。咁就去到一個咧離開嗰個鎮大概10分鐘車程。係進入去 Area 51啲荒路裏邊有一個郵箱，
個郵箱咧以前叫做白郵箱，而家叫做黑郵箱嘅，因為郵咗顏色。咁啊，喺個郵箱度咧，每一晚啲人咧睇 UFO 嘅人咧，都話會見到 UFO。當然當時我哋都諗有冇可能啊？真係，因為嗰個方向就望住個 Area 51嗰座山嗰度嘅。咁我一落到車，其實真係全部係黑齊嘅，冇人冇係伸手不見五指，伸手都見唔切嘅，有月亮嘅，有星星。咁一落到車咧，其實我哋抬頭望咧，其實已經見到好多怪嘢嘅。例如咩咧？例如你喺好遠嗰啲星嘅位置咧，有啲狗飛過咁樣。唔係，咁咧就有啲紅色嘅一點點嘅嘢。咁有時係 S 字形咁行，有時咧就2Z 字形咁樣行。飛機咯，紅色啦嚇，佢唔係閃燈嘅喎。OK， 咁一路喺度行。紅色唔係閃燈，但係你又睇到。紅色因為紅。即係嗰隻8210嗰啲電話，你嘅電話嗰啲啊。即係紅色發光咁樣飛啊！咁即係，但係我哋一諗，都唔知係乜。其實因為太遠，同埋我哋都覺得你都唔可以話呢啲係 UFO 係咪先？咁我睇得好攰，咁即係咧就我咧就擰過去睇翻 Area 51個方向咧，有粒好靚嘅星嚟嘅。咁我就話：哇！呢粒星真係好靚。咁我就叫我同行嗰兩個人咧就話：不如大家睇下呢粒星啦咁樣。就講完呢一句説話，3個人同時間望住粒星，個星嘅上邊咧有個 UFO 就喺我嘅右手邊飛過去左手邊。你係咪咁肯定 UFO 先？個 Area 51可能有嗰啲咩研究戰機啊？即係我覺得咧就即係未必係真係 UFO。嗱，你聽我講點解我會覺得係 UFO？第一就係話咧，嗰架嘢咧係完全係白色而係圓形類似物體，但係咧佢係由我左邊飛到去右邊飛到左邊嗰個距離咧就係2秒鐘，等於香港嘅西環飛到去。你點樣度先呢個位？即係我個感覺距離，因為我地圖你感覺啦，你唔好差人哋啲嘢先，你等我講埋先。咁咧，但係咧就完全係一粒聲都冇嘅，係咁你咁遠直正。咁你又聽我講埋點解我會肯定啦？第二日開始咧。我哋嗰個鎮咧就開始係個軍事基地咧試飛戰機啦。我哋就成朝咧睇到千萬架戰機咧，就由嗰個基地咧飛出嚟咧，但係就係差唔多距離嘅地方啦嚇。嗰個距離嘅地方行一段路，即係飛一段路咧，係嘈到我哋成個吹啦係震嘅。所以你又咁肯定？係啦，冇錯啦，因為之前嗰晚見到係一粒聲，同埋佢哋啲速度會唔會好大分別？速度好大分別。會唔會係最新型嗰啲未公開嘅戰機啊？人都有咁嘅機會，但係因為個速度都係唔同。會係流星咧？我相信就唔係流星咯，因為喺嗰個山嘅右手邊嗰邊飛過去左手邊嘢，我覺得係一個發光體。即係我自己嘅發青光喺度，我3個人同時望到呢個樣嘢。唔係，咁我講埋目擊完之後咧，其實仲有個幾有趣嘅點話 Truman Show 咧，就係翻到去之後咧，我哋睇到去大概應該嗰陣時係12點幾啦。咁嗰個女人依然坐喺個梳化，仲係睇緊亂世佳人。係啦。咁你已經覺得呢個遊客好有趣喎嚇。咁之後咧，咁佢仲特登拎過嚟同我哋講我問咗個 hotel 老闆啊。今晚凌晨1點半會有戰機試飛啊！有啲佢哋會知道 schedule 嘅。咁啊，即係好奇怪啦！佢明明睇完，然之後嗰個女人又話俾你聽會試飛戰機，係啦，即係想話俾雲海聽，其實你頭先睇嗰啲係試飛戰機。我哋翻嚟嗰時12點幾，佢叫我哋1點半再出去再睇，因為有試飛戰機。OK，咁佢就話我即係個女人仲話我都會出去睇㗎咁樣，但係佢話冇興趣㗎嘛對 UFO。OK，咁之後咧我哋就冇理啦，就梳洗下執好啲嘢。咁我哋1點零鐘出到去，因為我出到去嗰時個女人已經見唔到喺梳化度啦。咁即係出到去咧，我哋揾勻成個鎮，我哋行咗好耐。都冇呢個女人存在，即係個女人冇出到嚟，閃咗，冇出到嚟。即係我哋等到2點幾，都冇戰機試飛。即係佢動機就係使開你，係咪遇到有病嘅？其實係使開我哋喎，係使開我哋喎。之後翻到去嘅時候咧，就好明顯啦，因為見到佢間房開咗燈，咁有條罅有啲光出嚟咧，就 lock 死咗道門嘅。咁我就心諗，哎呀，咁呢個1個鐘係咪其實佢呢個係咪使開咗我哋？你哋使已經入咗你嗰度，已經入咗你間房度抄曬。係啦，呢個就係我哋諗嘅。但係跟住再依好菲律賓女傭咁執翻晒整齊晒 exactly 你發唔發覺？其實佢係外星人嚟嘅。但係咧最好笑係咩咧？第二朝未到6點咧。呢個女人已經執晒所有嘅嘢，瑜伽緊喺門口，包括佢所有嘅塞晒落雪櫃嘅所有蔬果啊、菜啊嗰啲嘢，切走晒，全部一撤離冇晒，撤離，全部真係撤離，冇咗呢個人喎，架車係洗走咗咯喎，鬼嚟㗎？唔係啩？咁我哋就覺得
唔係啊嘛。其實你去 Area 51嘅時候，你要簽 visa，你點簽啊？唔使簽。唔係即係我意思，你去美國，你嗰時你已經有咗美國 visa 先去。當然啦，當然我哋咁你買機票就咁話去。當然我哋話做一啲嘢啦，我哋唔可以話 Area 51啦，當然。即係去旅行，你又好似嗰個西人咁樣啦，我嚟旅行咯。係啦，擺晒成篋都係蔬果啦，你自己就係嘛？係啦，我攞本《現世家人》話我睇書咯，咁樣係。頭先咧，你話咧，咪講緊而家如果 Area 51研究緊啲乜嘢科技，係會更加震撼咧。其實今日咧，係正今日啊，其實英國嘅政府部門嘅研究所咧，其實已經公布咗一啲嘢嘅。佢哋就話咧，其實而家咧，佢哋已經做咗一啲，已經研究咗好多年嘅技術啦。呢啲技術咧，可能喺5至10年後咧，係可以喺市面上應用㗎啦。嗰樣嘢係咩咧？嗰樣嘢我睇完我都有啲嘔心嘅，就係咧，佢話咧只要而家啲人覺得自己係想做天使嘅話咧，就可以咧喺個背脊嘅骨裏邊插一啲嘅鋼條同埋一啲嘅硬嘅人造纖維咧，就可以變成一個識飛嘅翼，係插咗落個人嘅背脊度開始學飛。咁真定假？係英國今日公布嘅一個科技，咁即係話緊我哋嘅神經系統咧，即係佢哋話將個神經系統駁落呢個咁嘅人造纖維嘅翼啦。咁第時我哋就喺5至10年後開始做呢啲手術嘅時候咧，我哋慢慢就可以變成一啲可以自行飛行嘅動物。即係我哋自己玩自己嘅進化。係啦。咁但係英國公布出嚟嘅，係今日公布出嚟嘅。咁我就諗緊，如果佢講緊係呢啲咁人造、自我人造啦嚇嘅科技咧，其實可能喺 Area 51裏邊咧都研究緊。我肯定 Area 51嗰啲有個豬頭，但係人身啊，其實都做咗喎，係咯。因為呢個唔係話嗰度做咗，而係即係呢個係一個即係 example 啫。個配搭我唔知啊。唔係啊，因為其實喺上個月同埋前個月咧，分別喺澳洲同埋南韓嘅科學家咧，都做咗一樣嘢，就係即係佢點講咧？係用 DNA 嘅改造啦嚇，就做咗一啲真係豬頭人身嘅一啲物種啦嚇，佢哋就做咗出嚟㗎啦。不過就唔係 mass， 即係唔係大量生產啊。做咗出嚟，佢哋進行研究。研究為咩咧？就第時希望咧，就將呢啲豬頭人身嘅嘢咧，係啦，就切咗個豬頭，即係將啲人身嘅器官咧，就捐俾啲人去換器官。哇！我好似有聽講過，好似話喺老鼠身上係咪用到，但係有排斥喎。即係換一啲器官，即係耳仔嗰啲。我諗全部而家都已經係一定有排斥嘅。但係我就係覺得遲早咁樣再試落去咧，就一定有機會係成功。係，但係一定有。其實我覺得而家已經成功咗，可能有機會。係，但係我其實唔係好想佢成功。係啊，呢啲真係幾恐怖下。幾恐怖。有時睇啲 DNA 嗰啲，而家已經可以淨係抽啲 DNA 出嚟，係改造佢 make sure 你想要金頭髮係嘛？得。金頭髮仲有啲咩要求？複製人都得啦。係咯，即係而家好恐怖。同埋我啱啱聽到佢美國話嗰邊咧，仲有啲商家咧，有錢嗰啲商家咧，做啲更加恐怖嘅嘢，就係咧，佢將一種蝴蝶咧，就因為想自己嘅商品咧，係一個經常喺個天空度飛咧，係將啲蝴蝶嘅翼咧變成嗰個牌子，即係用 DNA 改造啊。變成嗰隻翼一飛出嚟咧，係嗰隻牌子嚟嘅。哇！我仍然覺得係幾嘔心咯。係啊，即係淨係想操縱呢一個世界，好似扮天主。佢操縱自然添啊，係咯，操縱自然。但係真係驚咯。好，咁我哋咧就接個電話先。呢個係叫 Angela 係咪 ？Hello Angela。Hello 你好。你好啊 Angela。係主持人係。你好啊，你有冇啲神秘經歷嘅？好有興趣嘅 UFO。唔係話好有興趣，但係見過咯，肯定嘅，唔止我一個。喺邊度？幾時啊？喺香港，應該嗰陣時係應該1977年、78年嗰個時期㗎。係。咁就記唔記得嗰幾年就應該香港好多人 report 係見到 UFO，但係今日才否認咗嘅。咁當年我都好細啦，咁嗰陣時我係住喺油塘灣。咁即係油塘中心嘅隔離，即係而家嘅油塘中心隔離。咁咧就我嗰陣時住喺油塘灣咧，嗰陣時係7層樓嗰啲公屋嚟㗎。咁咧就嗰啲公屋咧就係嗰個樓梯口行樓梯嘅，但係佢哋係唔係用石屎封住嗰個即係密封嘅，係用嗰啲鐵欄杆咧封住一半嘅啫。咁就等你哋唔好跌落街係咁子咁嘅啫。咁但係嗰陣時咧就因為夏天嚟㗎，咁我啦連埋我家姐同埋2、3個小朋友，當年我哋4、5個都細嘅。咁就喺即係唞涼，屋企好多人都冇冷氣嘅嗰個時代。咁
咁咧就頭涼傾偈之際咧，咁就傾下咧就發覺有一個好大嘅物體係圓形嘅。嗯。咁就喺個天度，即係喺我哋頭頂咧，應該我咁講。因為我哋住到7樓嘅啦，已經當年7層樓嘅。咁啊喺我哋頭頂經過，嗰個係圓形。嗯。咩色㗎？白色底，但係就好多光嘅。嗯。好多光，但係嗰個光發出嚟咧係好多燈嗰種圓形嘅燈，係好多燈，但係好柔和，柔和得嚟咧係應該有4-5盞到5盞左右嘅。咁但係我最深刻就係嗰隻紫色咧係到而家都未有啊！即係嗰隻顏色，你意思？係啦，其中有一隻顏色係紫色，但係嗰隻你而家都未見過嘅。到而家都好似係調唔到嗰種。佢係點樣嘅紫色法？佢係深啊、淺啦，有啲熒光啊，定點樣？冇熒光又冇，因為佢嗰種光唔會好光噶嘛，應該係柔和。哇，咁好深刻喎！你20幾年前。咁同埋當年咧就係因為其實油塘灣嗰度咧，嗰個天空咧係應該有飛機經過嗰個 route 嚟嘅。咁但係咧嗰個即係 UFO 咧，佢係冇聲嘅。即係佢可以係飛到咁低而係唔會有聲嘅。咁你當時肯定成班細路仔都一齊見到？肯定，我家姐如果你再問翻佢，佢都可以 confirm 翻嘅，因為我都同我先生講過。咁我先生亦都問過我家姐，我家姐話係見過。咁佢當時個 route 係由邊度飛咧？應該係由鯉魚門嗰邊啦，飛到去而家將軍澳華人永遠墳場個頂嗰邊。當年我哋就叫佢做魔鬼山嘅。咁嗰度上面未有炮台嘅，就係飛咗上去嗰度嘅。咁逗留咗幾耐到啊？維持咗幾耐呢個？佢其實係飛咗喺嗰度停咗嘅，之後就唔再，即係我哋真係梗係停咗喺度等啦，但係就唔再見到，可能係即係消失咗。即係唔可以話消失咗，可能佢去另嗰邊去咗，即係而家嘅南灣半島嗰邊飛走咗，我唔知道啦。咁但係就當年就好多細路，即係我哋幾個細路仔啦，話翻俾屋企人知。屋企人嘅反應就係咪㗎？嗰幾個細路仔屋企人梗係鬧啦。咁我屋企人就當我發瘋。咁真係慘啦！真係一定會㗎啦，一定。但係我覺得就係個印象係即係後期天文台所講嘅咧，就話因為佢哋放一個白色嘅氣球上個天度，所以咧你哋就誤會咗 UFO 啦。但係當其實係夜晚。即係如果夜晚你放一個白色嘅氣球上去天空度探測，冇理由有光發嘅。即係仲有幾即係同埋紫色嘅光添，係咪？有紫色，有紅色，有黃色。仲有1-2種我唔係好記得，但係嗰種紫我覺得好靚，因為嗰啲燈係好靚。咁所以 draw 咗個 attention 嘅。但我想八卦問下咧，你當日你班細路哥見到嗰個 UFO 嘅時候咧，之後咧有冇啲身體出現任何嘅狀況變化㗎？有冇㗎？大個咗，我其實冇，即係突然間毛神神嘅燒燶咗㗎。咩話？個山頭啊！山頭燒燶咗。其實咧幾驚你話你燒燶咗？唔係個山啊，即係而家所講嗰個將軍澳華人永遠墳場咧，佢嗰度咧係其實係有個點講咧？佢個山嗰度咧，我哋嗰邊望過去，即係應該由油塘中心嗰邊望過去咧，點樣㗎？嗰個山嗰度咧係零零丁丁咧，望過去感覺好似有隻蟹嘅石嘅物體嘅，即係蟹形嘅石，即係連埋蟹鉗嘅。嗰度附近係窿咗啲嘅，即係可能再望翻嗰個附近嗰位降落嗰個位，可能係咪？我懷疑係啦。咁但係之後 so far 即係咁多年之後咧，我都有經，即係雖然嗰度拆咗啦，咁我都有經過翻咧，啲山已經好咗好多，同埋都冇乜嘢咯，即係同埋可能而家係即係好多人已經喺嗰度住啊，已經唔會咁多啲 UFO 經過。不過嗰陣時你見過之後，仲可以有反應同埋問埋你家姐，哇！你睇唔睇到？我話睇到喎，即係其實個維持咗好耐。係大家呆晒望住嗰。應該有維持成。香港有好多人見過 UFO 嘅咩？真係即係。但係嗰年咧，應該係嗰幾年係有好多人 report 過。但係天文台係否認咗。即係啟德機場又係嗰陣時話經常見到，係咪嗰幾年咧？應該。我唔知啊，但係應該係嗰幾年嘅，跟住天文台係特登走咗出嚟否認㗎。係。但係應該係嗰幾年嚟。即係可能佢哋知道嘅。即係佢哋又有個撤離喺度講嘢嘅。唔知啦，咁就。咁而家要解封啦。香港嘅撤離。咁但係就之後，因為香港都發展，我諗都唔會啲人係突然間走出嚟喺條街度傾偈咁樣，即
即係周圍望咯。所以就應該香港而家少咗啦，係啦。咁啊，雲海，你覺得阿 Angela 所睇到嘅會唔會有機會係 UFO 咧？一定會有機會係 UFO，不過係咪仲有其他可能性咧？即係最衰，如果你話當時影嗰幅相，但係佢肯定應該唔係氣球咯，係咯，應該唔會係氣球咯。即係你自己肯定唔係氣球嚟嘅，我肯定唔係。但係我想問咧，你嗰陣時話我燒窿咗個好似蟹咁嘅石頭嗰個位置咧，而家個位置仲有冇喺度定係拆咗？蟹嗰個石頭個位置仲有喺度，仲喺度，即係嗰個山頭個位，但係嗰個窿咗個位應該就冇咗㗎啦，因為亦都7幾年到而家都成20幾年，係咯。但係有興趣裝下啊嘛。因為嗰度嗰陣時咧，其實係其實油塘灣嗰陣時咧，再之前係應該都仲有第二啲人係見過嘅，只不過係即係冇再特別講或者咩，因為同埋嗰陣時咧，因為而家嗰個華人永遠墳場，即係將軍澳嗰度咧，以前因為夜晚唔會有人上去㗎，因為係第二次世界大戰嘅亂葬崗嚟嘅，所以就係咁。哦。哇！唔知當年而家收音機旁邊聽嗰啲聽眾，當年有冇即係又係見到個目擊嗰啲事件啊？有嘅，不如如果係打電話上嚟同我哋傾下，再講多啲俾我哋聽。哇！不過好多謝你 share 呢個嘅經歷啊，啫 Angela。OK，多謝你，多謝晒你電話，拜拜。電話號碼1872388，1872311。如果我真係未見過，我成日望住個天咧，都冇經過嗰啲人嚟嘅。我類似見過啊，真係啊！係喎，頭先你仲要懷疑我見過，跟住要俾人洗埋腦。可能我上過去，因為你嘅潛意識係好想見，我覺得。係㗎，所以我覺得你係見過㗎。我好想見。我而家好記得啦，我而家好記得嗰個爆炸情景。你有見過？我真係喺加拿大嘅時候啊，喺加拿大有一晚咧，咁我喺屋企傾電話去廚房度，咁你知加拿大啲屋後邊一定有個 backyard 有個後院咁樣。嗰陣時我諗係11、2點咁樣傾煲電話，再傾下電話，突然之間咧，我見到個天咧係有啲嘢咧喺個天嗰度飛。突然間閃過，咁然之後係大爆炸，我記得啦。爆炸嗰日頭先我諗唔起，阿雲海問我係咪蘑菇型啊，係咪咩型咁？煙花墜落，唔係煙花墜，唔係，係成個天都光晒。我而家記得啦，即係閃光咗成個天，係成個天都係閃光嘅，即係入一架 UFO 變咗2000架閃。唔係嗰啲閃光係成個天突然之間好似行雷咁，但係一定唔會係。咁你就即刻唱閃閃光亮嘅咩？冇聲㗎。我唔信佢，佢呢啲你睇佢。扁嘴眼花花咁樣，講住傾電話咁樣，心花怒放，有冇有酒㗎？你嗰日佢成日唔係佢講電話喺度談情説愛啊！做咩你又唔識我嗰陣時？你做乜掟嘢啫？你女仔之間唔可以直播室嗰度掟啲濕咗嘅紙過嚟。我後來咧，我同我朋友講，我話喂，我見到個天爆炸，佢就話你唔係眼花咁，我一定唔會係眼花，因為我係一路講電話時一路望住出邊第日咧，我對住火車軌嘅，我就喺度望住喺度講電話，咁我喺度望一下會唔會有火車經過。我肯定佢唔係眼花，我肯定佢唔係眼花，定係佢根本醉咗。我都冇飲酒，你唔信我？信唔信？啲大人嘅嘢，你唔好插把嘴扮咩？算啦，我唔會揭穿我真面目話俾你聽。你就係男嘅人。不過我真係覺得唔出奇，有人見過，真係唔出奇。雲海，你有啲想？唔係頭先，因為你喺個咪後，我哋講開呢個大地震嘅經驗啊嘛，你嗰陣時話打電話個問題咧，其實頭先我講漏咗一樣嘢，而家咪講緊呢個唔係緬因，即係個新嘅 Area 51咧。咁其中一啲研究人員咧就去到嗰個 Warrnambool 個地方咧，就試咧就喺嗰個打電話去華盛頓，就睇下嗰啲電話系統點樣。咁啊出現咗一個好奇怪嘅問題嘅，包括佢哋 send email 同埋打電話咧。對方個接線生咧，只會講一句説話，就係話：你哋而家用緊呢個係一個冇安全系統嘅電話線，隨時俾人偷聽嘅。唔係，即係佢話俾你聽，而家你哋係俾人偷聽緊，所以請你哋用一啲安全嘅電話線先同我哋 contact 啦。咁咩叫安全電話線？即係話佢哋係俾人安住，係咯，就係話咯。咁但係佢哋竟然喺個鎮裏邊咧，無論係 email 又好 send 翻嚟又係咁啦，無論打電話去又係咁樣。咁於是乎啲人就覺得更加認定咗成個區域係啦，就已經係一定係有啲嘢。區域都 mon 住曬，邊個講嘢全部有人負責聽住。或者可能佢見到呢條友打電話 OK 得，咁我就再用撳呢個即係電話錄音。佢講乜嘢，做咩事，都係咁樣。所以點解啲人講到話而家嗰度應該仲係一個新嘅地方就係咁解啦。但係唔知得咧，你話去嘅時候去 Area 51好似 Truman Show 咁，啲人做戲俾你睇啦。絕對係。因為其實咧，你冇乜人會諗起去旅行，即係譬如
30幾萬人離開咗香港，有幾多個會去 Area 51喺呢個 Easter 嘅假期裏？除非佢係 UFO 嘅朝聖者咯，有啲啦，你都唔好話喎，我哋呢三個傻佬傻婆就去到呢個地方，我都好想去啊！講真，之前即係我哋去過 Area 51個郵箱度睇 UFO 之前嗰2個月咧，竟然係香港有好出名緊去過嘅喎。就係夏韶聲。夏韶聲就喺我哋去之前嗰2個月咧，就去到嗰個同一個位置。咁即係全香港真係冇乜幾個人，仲喺嗰個白郵箱，而家係黑郵箱嘅地方簽咗個名，即係 Danny Summer Was here 咁樣，唔知咧佢有冇寫 Was here 啦？咁所以都唔係冇人去㗎，少啲啦，少啲逼稀，冇錯，係啦，犀利啊！我睇下張先生會唔會又係見到啲閃光啊，又見到 UFO 先。Hello，張生你好，你好啊，係。你有見過啲閃光啊？我總共見過3次。喺邊度啊？大約都係80幾年。我先講第1、2次先啦。好啊。第1、2次望啲嘢都係差唔多嘅啫。咁第1次就係西貢海峽。嗰陣時中學時期嘅。嗰陣時係玩童軍嘅。夜晚行 Lake Journey。咁有啲行夜旅程啊，我哋要嗰陣時用海下路行緊嘅。咁大約嗰陣時都係點零鐘到咯，諗係。咁嗰陣時因為嗰陣時四周圍都冇光嘅，咁海下路一路望上個天嗰度咧，我突然間見到一啲即係啲好似流星嘅嘢，但係佢唔應該就唔係流星嚟嘅。因為冇尾係咪？一個光點有尾嘅，但係個尾咧係佢好得意喎，佢突然間個光點由左至右咁啦，突然間咧佢停低，跟住直角90度，直角90度，係90度，飛機一定做唔到嗰樣嘢。係啦，咁90度轉咗之後咧，突然間停，跟住又90度回翻，即係好似唔係我哋所知嘅正常嘅嘢而飛到噶咯。但係我哋即係我咁樣，即係我哋坐到去海下路度望上個天，咁一班人都見到嘅。咁維持咗幾耐啊？維持咗幾分鐘咯，維持幾分鐘。睇完之後，突然間佢停咗之後咧，好光，突然間咧就向上已經慢慢縮細咗，消失咗。係，但係有冇聲嘅咧？成個過程聽唔到聲嘅，因為好即係我哋望上去嗰陣時咧係好高嘅個天空係，即係平時我哋望飛機慢慢咁飛㗎嘛。當晚係好清係咪？係啊，佢好清，個天好清嘅，夜晚向西貢望嘅天好清嘅。咁平時睇飛機好慢咁飛㗎嘛，佢個速度係好快。同埋突然間可以停一低，同埋突然間可以90度轉彎咁咯。咁呢度係西貢啦，咁另一度就係都係中學時期嘅觀塘碼頭。觀塘碼頭嗰度有條石壩噶嘛。我哋夜晚嗰度一班男仔喺度夜晚度講，即係講下同事啊咁樣，講下嘢啊，飲下啤酒咁啦。咁就瞓晒碼頭嗰度，咁向天上面望啦。咁見到係好似。我當時見嗰啲光點咁，但係光點亦都係有尾嘅。突然間從一邊飛到一邊，但係飛嗰陣時咧，佢會突然間會向中段消失咗嘅，即係飛下突然間消失咗。突然消失咗，但係向另一邊咧，突然間打翻出嚟嘅喎。咦，咁即係突然間中一段消失咗，都係因為嗰陣時又有啲雲啦，咁就開頭睇到又後尾又遮住咗，啲雲散咗咧又睇翻。咁都係維持咗，我實際上唔知幾耐啦。咁都係突然間就冇咗，都係向上走咗。會唔會你飲咗好多酒咧？因為唔會啊，因為當嗰陣時好清醒，都好清醒。你其他朋友都睇到嘅？未醉，其他人都朋友睇到。係因為有幾個啊？你哋幾多個啊？我哋嗰陣時4、5個。有冇報警啊？嗰時有冇話即係有冇去話俾警方或者問下天文台？冇，嗰陣時冇。嗰陣時因為我本身我相信有呢樣嘢嘅，咁一班男仔咁樣，佢哋睇完我咁就都冇嘢咯。咁平淡咁喎，真係都要睇睇東方之珠嘛，冇理由唔嚟啊，咪先嚟到地球。啱喎。咁另外第三樣嘢咧，因為時間快，我盡快講啦。都係同頭先我哋小姐一樣。同 Angel 一樣。係啦，我又係見到嗰個一個，因為我嗰陣我講翻我自己住邊度啦。我嗰陣時住牛頭角嘅。我住嗰個層數咧都係高層嚟嘅。咁一望，我嗰陣時係我記得係87年。某一晚嘅大約2點鐘到啦，因為我突然間夜晚起身要去廁所啦，咁一行起身一望，我通常都望一望外面嘅，而家咩天氣啊，即係而家係幾多點啊咁樣，我望一望幾多點，跟住望到
我嗰個屋企咧望到係油塘嘅方向嘅，即係頭先嗰位小姐咁啦，講嗰度啦。但係我嗰陣時係87年嚟嘅，望大約佢都係我見到，因為我本身我嗰陣時讀書向藍田油塘藍田嗰方面嗰邊嘛，大約嗰嚿嘢咧就向即係頭先我哋小姐講向個魔鬼山。係，但係魔鬼山上面喺度定咗喺度，都係定咗喺度，係定咗喺度。嗰陣時我見到已經定咗喺度噶啦，突然間嚿嘢點解一嚿嘢？因為我又捽下眼啦，我又嗰陣時啱啱瞓醒，咁捽下眼望，哇！嗰嚿嘢係好光，嗰種光咧係嗰種光係形容唔到嘅，係好靚好彩色嘅，係咁一路喺度轉喎。我想定眼望清楚佢個顏色咧，係望唔真嘅，因為好似有啲透明，有啲發光，又即係斷定唔到究竟係咩色㗎嘛。係啦，因為不停咁轉嘅，即係嗰種轉法咧，我真係冇一樣嘢有形容得到。我見咁耐都未形容得到，佢就七彩顏色嘅，形容唔到。但係我見嗰個位咧就係佢係橢圓形嚟嘅，佢就唔係圓形，因為可能我見個方向我離遠望啦，唔係下面望上去啦，我離遠望咧就係橢圓形嘅，但係嗰嚿嘢就好大，即係照我估計就好大嘅，我諗有成個球場咁大咯，我諗。哇，咁大啊！即係我相信我距離比例上，我相信距離，因為離我都即係飛船嚟㗎咯喎，係一個好大嘅嘢，跟住我定眼望咗佢大約我諗5至10分鐘到啦，因為我都冇睇清，我都冇留意，因為嗰陣時朦朦朧朧，我瞓到。咁我就見到好得意我第一次見到一樣嘢，跟住我定住喺窗台度望住佢咯。咁過幾分鐘之後，突然間佢就慢慢向住叫做大約東方嘅方向飛走咯。即係佢係慢慢即係因為佢係慢慢消失定好快咁。佢唔係佢係慢慢佢係慢得嚟咧，就係慢慢縮細，但係我諗佢會。都係飛得好快咯，但係佢唔係好似我第一次見到啲斬得咁犀利嘅，即係飛得咁快。但係佢咧你見到佢停喺嗰個魔鬼山上面停咗幾耐度咧？記唔記得？5至10分鐘到咯。佢停喺嗰度5至10分鐘啊？係啊，大約即係佢魔鬼山同埋呢個華人永遠墳場，即係因為我牛頭角望過去咧，大約係嗰個位咯。因為我只係睇到油塘嘅魔鬼山嗰邊啫嘛，即係藍田對上後面嘅山嗰度一辣可以行對魔鬼山噶嘛，大約係藍田同油塘魔鬼山上空嘅地方咯。因為藍田後面就係華人永遠墳場嚟噶嘛。文海，我想問下啲 UFO 係咪一定係圓啊、橢圓啊嗰啲咁㗎？其實咧，如果你話真真正正去講，如果係嚟自外星嘅話咧，就唔應該係嘅，即係任何即係唔係奇怪狀係啦，即係全部形狀都可以。但係有張生同 Angel 見到啲都係差唔多橢圓啊、圓啊、發發聲咁飛。其實而家歷史上見過 UFO 大部分咧都係有橢圓形，因為只係譬如我哋地球上都有民用機同埋戰機啦，咁可能佢哋見到啲係外星嗰啲民用嘅咧隻飛船。唔係，但係其實應該就係任何形狀都有嘅，即係當然圓形都可以有咯，唔係一定圓形。不過呢次係你即係唯一嘅一次啫，係嘛？3次即係但係見到嗰個顏色喎。係啊，嗰種顏色係一次啫。唔能夠認，因為我想定眼望清楚佢係咩色，即係點樣淡白，係咪真係有燈喺度咧？我真係見唔到佢有燈，但係咧佢啲顏色咧真係好靚。即係所以因為頭先 Angela 一講，你即刻係咪諗翻起呢個顏色啊？都係啊，所以我就即刻彈埋嚟咯。呢種咩顏色嚟嘅？真係你搞到我真係心思思。但係佢就話77年，但係我見嗰陣時好記得，因為我87年係諗住第二日係翻大陸嘅。所以之前咧我都係冇即係點啊都好緊張啊，都冇乜點瞓。嗰陣時啱啱中學畢業之後。OK。好啊。咁但係呢最近冇啦，一路就自從嗰次之後都冇見過。一路都之後做嘢啦，冇得閒，冇得閒望天啊，講夜晚出街啊，其實同埋夜晚我之後都有得閒望翻個油塘嘅方向，究竟有冇咧？跟住都見唔到。多謝你張生今日同我哋分享呢個經歷啊！多謝晒你，好啦，拜拜，拜拜。好，咁我哋仲有一個但係我想講少少係話咧，頭先點即係
其實好多聽眾可能都會問嘅，點解會有啲人目擊嘅 UFO 唔係咁容易見到咧？第一就係話，我覺得而家尤其是城市人好少望天啦。第二其實有啲人形容過一樣嘢嘅，講得幾好，佢話如果有架 UFO， 即係當佢係一個唔知邊度嚟嘅嘢先啦，飛過喺個天空咧，就好似你行下街，你攞住個相機影到一幅喺葉，即係喺個樹上面嗰塊葉飄落地之間嗰個空間，嗰個剎那，係啦，嗰個剎那，冇錯啦，你捉唔到都睇冇錯啦。佢話通常你嗰種剎那其實唔係好多人會撞到咯，所以唔係個個都有機會撞到 UFO。同埋你諗下，如果嗰一剎那仲要咁啱，你係攞住部 view cam，咁啱仲要係 record 緊、錄緊影到，即係好似嗰啲世貿嗰啲，你係咁啱拍緊先，係啦，你即刻開機都唔夠時間。啱。係啊，所以呢個就係話天時地利人和啦，啱啦，冇錯啦。哇，今晚之後就會好多人望天啦嚇。希望好，咁啊接多呢一個電話先，呢個係郭小姐。係，你好，郭小姐。阿嫻你好，你好啊。阿嫻，你又見過啲閃光定係有接觸過咧？我見過一啲咧懷疑係 UFO 嘅嘢，不過同其他人所見嘅咧係完全唔同嘅。係，講嚟聽下。因為咧，我見到一個咧就係類似月光嘅物體。月光係啊，因為佢好似一個咧就係嗰啲峨眉月咁嘅物體，但係咧佢係比較短、比較彎、比較厚，同埋咧個顏色係比較黃同埋暗嘅。你點樣見到咩情況？幾時啊？幾時係1979年11月，大約19號邊一日咧就唔記得啦。時間係夜晚7:07至7:12咁上下。哇，一定好深刻印象喺你個非常深刻啊，而且係獨一無二。喺邊度見啊？喺邊度見啊？蘇屋村楓林樓頂對上。蘇屋村即係喺深水埗。長沙灣。長沙灣。即係阿許冠傑。係啦，許冠傑啊，謝偉俊佢哋大嘅地方。阿 Beyond 佢哋啊。係啊。先要拆嗰度啦。係啊。咁但係你見到佢嗰陣時係得你一個啊？係，因為嗰陣時咧夜晚7點幾咧，家家戶戶都喺度煮緊飯，度度都聞到飯香。咁你幾多歲啊？嗰陣時？嗰陣時啊，應該係16歲咁上下，科讀緊。但係你點樣肯定？即係我想八卦就問下，當時係咪即係見到另外一個月亮存在咧？其實係咪即係意思？原因就係話咧，因為我喺嗰度出世，喺嗰度大啊，同埋咧讀書中意臨急抱佛腳噶，所以知道咧如果下完月嘅話咧，喺東南偏南嘅方向咧，應該要夜晚成2點幾嘅時候先見到，亦都唔係喺嗰個位置見到，所以覺得奇怪咧，就望多2眼，跟住就有啲幾有趣嘅嘢發生啦。咩事啊？因為我望佢嘅時候咧，佢開始發光啊！嗰個好似月光嘅物體發光，發光個光度咧就好似夜晚見到車頭燈一着，開到着到盡晒咁刺眼嘅。然後咧佢又慢慢縮細，好似夜晚見到嘅一粒星咁。咁佢跟住咧就開始飛走啦。哦，係啊，仲有一樣嘢好有趣嘅咧，就係咧，不論月光又好，飛機又好。喺夜晚嘅時候咧，定眼望落去咧，即係長曬望落去係望到咧唔發光嘅部分嘅。但係呢一樣嘢咧，我望來望去咧，都完全望唔到不發光嗰部分。即係可以全部係光。係啊，你望隻飛機，你都會望到個影啊嘛。係啊，因為蘇屋村咧，以前啟德機場未搬嘅就係飛機航線嚟噶嘛，都算係。咁會唔會係飛機啦？肯定唔係飛機，因為我喺嗰度大嘅，成日見啲飛機咧飛出飛入嘅。同埋佢啲速度會唔會快過你？快過，肯定快過。速度咧，自己感覺上咧就係因為以前70年代咧，英國嘅幽靈式飛機咪曾經嚟過香港演習嘅，大約有佢哋嘅速度。飛行嘅時候咧係完全冇聲，當日冇風亦都冇乜雲。哦，跟住之後你冇發覺身體有咩變化？可能就係因為冇風冇雲啊，所以先嚟。可能係啩，唔係好清楚。最印象深刻就係有咁嘅速度嘅嘢咧。竟然飛行嘅時間係完全冇聲嘅話，我自己都好想知道呢啲係乜嘢咯。可能唔係外星嚟嘅都未定。但係當時有冇問天文台或者同啲其他人講？先生冇啊，因為唔敢話俾人聽啊。當其時，因為自己好中意睇嗰啲日本啲機械人大戰卡通咧，怕俾啲長輩話我睇到上咗腦啊。但係呢個千真萬確。係啊，千真萬確，自己即係親眼見到，當時好清醒，等食飯啊嘛。你有冇問隔離啲鄰居有冇？喂，你琴晚7點幾嗰陣時有冇出去睇見到啊？咁冇啊，7點幾開始有電視劇睇噶啦嘛，咁變咗嘅話咧，應該啲人都冇乜點留意到。都唔關事，都係睇香港咩8884啊嗰度嚇。有個73係嘛？嗰時仲睇緊係嘛？我靚仔好細個嗰時睇。73年到72放下，73啊，見到喎。嗰時4歲。
唔係可能個個都係煮飯太香啊，係啊，落嚟睇香到溫溫頓頓啊嘛。我懷疑啲外星人咧走嚟咧睇啲師奶煮飯。如果真係有外星人，你要接唔接受到一個小姐？接受到，因為宇宙咁大，太多嘢係我哋唔知嘅。但係可能個社會秩序就要重新編排噶咯，咁好大鑊。有咁嘅可能性發生都未定，亦都可能佢哋覺得地球對佢哋嚟講冇乜價值，淨係嚟睇下旅遊下都未定。但係可能就去到好多宗教嘅信仰嘅人嚟講，如果真係外星人存在嘅話，又推翻好多嘢喎。係啊，所以係啊，佢哋會好難接受咯。如果係真係有咁嘅情況嘅話，因為自己叫做唔係咁對宗教咁大興趣，所以覺得宇宙大有好多事情會係我哋唔知。我有宗教，不過我都相信呢個宇宙咁大，係即係冇可能淨係得地球係有生物啦，冇可能有幾百萬個嗰啲銀河系，得一個銀河系，得一個銀河系都有咁多個太陽。可能喺呢啲係啦，外星人眼中，我哋只不過係一個好少、好少、好少嘅地方。好多謝晒你，唔該晒你，下次傾過，拜拜。哇，今晚真係其實我帶咗兩個啱啱解封嘅檔案都未講。我要安排你多嚟多一次，留翻下一次係嘛？下次先講。喂，今晚好多謝雲海，好多謝雲海。咁你嗰兩個未解封嘅，而家俾我睇睇先好冇？哇，原來係咁㗎！哇，究竟係啲乜嘢咧？下一次要請雲海上嚟夜媽媽888啦。係啦，好。